今日到店呢台特斯拉 Model 3，行爛路嗰時，咿一響，經過我哋反覆試車、反覆檢查，發現係上擺臂呢個球頭發出嘅響聲。咁我哋換咗呢兩個上擺臂就可以解決異響呢個問題。如果你嘅特斯拉都有異響問題，可以過嚟珠海揾豪哥。